你會唔會覺得 it die不如 it die？ 咦，我係90，唔係，自己想講 Gen Z 講咗做90後，我會唔會係 Gen Z 咧？你係咪唔認你係90後啊9年後係咩啊？返學嘅時候。係啊，我係咁坐噶，我喺學校之後咧，我 Miss 話你可唔可以收翻埋嚟？我話做咩啊？我有着安全褲你着裙㗎噶喎。佢話係你個動作太不優雅，我話我唔係行優雅呢個路線。呀，你個樣好優雅，你優雅翻啦。NG 班房 NG 班房陪你亂講，你會唔會覺得 it die 不如 it die？妹妹表示唔明。it die 即係一代，一 die 代不如一代，因為我哋咁啱咧係有一個 generation gap 嘅90後 versus Gen Z。邊個係90後咧？好明顯會唔會係我咧？你會唔會係我咧？咦，我係90，唔係，自己想講 Gen Z 講咗做90後，我會唔會係 Gen Z 咧你係咪唔認你係90後啊？9年後係咩啊？ 90後好叻咩？係啊，你大過啊！我哋第一條拍嘅 reel 就係咯，冇錯，但係我哋可以有延伸版。延伸版啊！我諗唔到其他潮語喎，因為我發現依家啲潮語我跟唔上嘅喎。咁我考下你，以前我用過嘅嘢，真係睇下你用過嘅講唔講得出？係真係用過。好，嚟第一個乜乜帶啊，係咪？乜啊？帶係啊 CD 唔係，我知道嘅乜嘢啊？佢叫做你印象中 CD 係咁樣嘅？唔係收 CD 係圓圈，呢個叫做錄音帶，啱啊！係 cassette tape 錄音帶。係咩叫咩話咩 C 啊 cassette tape 卡英文嚟㗎？係英文。哦你知唔知其實佢個 A 係咩意思？你粗恨我 A，sorry，呢個係上一集嘅咩啊 A 啊，即係 tape A 咁樣啊？咁 tape A 即係佢嘅作用擺喺度係，即係如果你錄多一條咁，嗰個咪叫 B 咯，呢個叫 A。哦，所以你意思另外一個咧就寫住 B 咁樣嘅。唔知咧係咪啊？其實係因為佢有兩面㗎。哦，即係調翻轉係 B 嘅。係啊，即係咧，你錄完呢邊滿咗，你就可以反轉插翻入去，繼續錄。咁你點樣知道佢滿咗啊？佢會就佢頂咗，即係會。阿 Sir 追加問題係點樣 reverse？哦，等陣先 reverse 嚟做乜嘢啊？即係你將所有字，我今日就變咗日今我咁樣。唔係，而家咧你有 media player，你睇到最尾之後，你想拉翻去前面，你就用 mouse。喂，sorry 啊。OK。呢嚿嘢點樣拉咧？我估，佢會唔會有嗰啲鈴，跟住好似呢啲鈴咧，鈴咁咁你樣？會擰邊度啊？佢中間係咪凹落去啊？哦，即係你意思透明嗰個圈。唔係，呢個唔係。等下先，戴翻副眼鏡先。Gen Z 大老花鏡。佢中間係咪有個正長方形咧？係係咪可以咁樣推啊？我估啊。哦，即係用手咁樣撥。係啊，係其咪啊？實你見唔見到側邊有兩個圈？哦，即係插手指去係，你去插鉛筆會快啲，可以咁樣。係真喺嘅。上面刨筆啊！諗多咗，可以研究下。但係佢係要兩隻同時嘅，唔係一邊就得㗎啦，一邊就得㗎。哦，咁佢有兩粒嚟做咩？你見唔見佢中間有啲黑色嘅帶啊？係啊咁佢就嗰啲磁帶，咁你捲完之後咪捲去另外一邊咯。哦，係啊，即係聽完咁咪係佢 science 嚟嘅喎，下一條，呢個睇落去似電池之類嘅嘢。請問你讀咩科㗎？邊個啊？嚟咯，你讀咩科？我讀 IT 啊。我讀 IT 你應該要識㗎喎，你有冇讀 IT 嘅歷史？呢個 icon 你有冇見過啊？你唔好強人所難啦。冇啊，所以係咩啊？今時今日係就係類似 Save 嘅 icon。咁你覺得佢本身係咩咧係啦？咩嘅 icon 啊？ iSave 啊，你儲存嘅時候，你打完啲見唔見到有 code 咁樣？真心咩？係啊，等先，我拎翻副眼鏡出嚟。你去譬如 Word 檔，呢個好明你 save 顯係電池嘅樣啦，你做咩啫？即係你話上面嗰個黑色嗰個長方形，唔係成嚿。我成嚿啊！呢個係 save 個樣咩？我知道你俾個 save Word 佢睇，真係㗎？你攞過呢嚿嘢嗰嚿嘢，你唔好玩啊！係一樣嘢嚟㗎。 OK，有少少似啊。哦，所以呢個係 SD 卡啊？呢個嘅後面演化就係 SD 卡啦哦，即。係呢個係嗰啲好大嚿好重嘅，但係將所有相擺晒去嗰啲。唔係嗱，咁嗰個咧就叫 hard disk 啦，你所講嘅好大嚿嘅 OK，嘢。係。咁 hard disk 咧嘅前身咧
就係佢叫 floppy disk 磁碟，CD 嘅前身都係佢。咁一隻咁樣嘅 floppy disk 咧，可以 save 幾多嘢？幾多 Meg？我估最多你按幾多張相？可唔可以 save 相㗎？我覺得你哋諗多咗啦，上到。會唔會係我打啲信去 send 度，跟住寄佢俾人哋嗰啲？佢就係純粹係有一部主機，係之後咧佢就要將呢樣嘢攝喺部主機度，係。咁就當好似 USB 咁用嘅。呢個咧就3.5寸，hold 1.44 MB。哇！咁用嚟有咩用咧？當年儲存嘢就已經好夠啦，以前淨係 Word 檔啊，或者一啲純文字討論。純文字係啦，你相都已經係開始超出佢。即係你嘅意思係嗰陣時係冇得 send 出去嘅。send 呢樣嘢要透過互聯網。send 要 newsgroup 啊，嗰陣時 send newsgroup 嘅嘢都要時間嘅，所以佢要顏文。而家嘅顏文字係當年 newsgroup 出嚟。咁即係譬如呢樣嘢點樣操作咧？以前咧未絕對有呢個互聯網嘅時候，咁我就攞呢樣嘢啦，攝喺部電腦度，打完之後你 save 咗入去之後攞翻出嚟，咁你可以儲存或者俾人哋，咁就當 USB 用咯。咁你話互聯網咁就係要郵件，冇 cloud 㗎。等先，不如寫信算啦。咁你都話裏邊只可以擺嘢。咁呢個可以擺幾廿封信。你當然佢有以前有唔同嘅 size 啦，同埋唔同嘅 storage。阿 Sir，我想問下，所以佢嘅 storage 嘅大細係指佢呢嚿嘢嘅大細？唔係啊，computer 嘅大細啊，IT 同學。storage 即係好似你 subscribe 1TB 係啊，我知啊。呢個咪144 Meg 咯。唔係即係佢有冇大啲嘅 size 啊？意思係有即係大啲就可以儲存多啲嘢啦。係啊，但係唔係咁多機砌到。係喎，因為你插入個主機度。以前都冇咩 card reader 可以你一個 card reader 錄到好多嘢㗎嘛。哇！所以以前就係有唔同大細啦，之後唔同大小啦，所以屋企就會有成個框就係擺住喺度咁樣咯。下一條。呢個好簡單啦，呢個係珠心算嗰嚿嘢啊嘛。咁叫咩啊？算盤。係。我識用嘅喎，有學過嘅喎。你有學過呢個㗎？我學過呢個叫最簡單版咯，即係加法減法嗰啲咯。係啊。點操作㗎？我題外話。即係計完。OK。即係佢係模擬呢個撥算盤嘅過程。你話咁樣？係啊，即係譬如3+5咁樣就咁3+5。係啊。下一個有冇睇過呢樣嘢？識得 flip 嘅相機，其實依家啲潮流，唔係手機。其實呢個唔係我要問嘅問題，我要問佢咩牌子？我想講呢啲機我就係識 Nokia 啦，所以其他人唔識嘅，sorry。但係佢呢個望落去似一個 W 字啦，我覺得佢係 start with W 嘅。佢呢個 W 咧係佢嘅其中一個系列嚟嘅。咁我哋嗰陣時聽歌咧，未有啲咩iPod，即係已經比較舊啦，即係而家都用手機啊嘛。咁呢一款手機就係專門聽歌用嘅，叫做 Walkman 手機。咩？Walkman 手機？係啊 ，Walkman 識行嘅男人啊。係啊，你知唔知？好型喎，個名係。以前咧聽歌咪用 CD player 嘅，即係嗰嚿嘢圓咕碌之後塞隻碟入去，都可以叫做 Walkman 嘅。所以呢一款手機咧係呢個牌子其中一個系列。咁佢仲有啲咩影相嘅系列啊？又有推㗎，又有轉㗎，我想講嘅，我唔明嘅就係。即係我好耐之前已經諗過啦，即係呢啲你話淨係聽歌嘅啫嘛，根本上冇其他用途。唔係佢唔係淨係聽歌，可以打電話。哦，只不過咧，佢有別於其他嘅電話咧，佢嘅聽歌功能會更加先進一啲。明白。例如咧，即係又可以聽靚聲啲咯。靚聲。哦。即係以前可能你嗰啲手機佢唔係專門有嗰個個界面，唔係專門 design 有個咩播放器咁樣嘅。呢個播放器就做得好好。哦，即係依個好貴嘅依個之前。算係貴㗎，同埋佢幾多錢啊？你知唔知啊？唔係經過通脹嘅嘢唔好講呢啲啊。嗰陣時幾多錢？1000幾啊？都要1000幾啊！嗰陣時真係好平。喂，我哋嗰啲出咗好短時間嘅，幾年嘅事。其實因為佢哋一年咧可以出成3-4部手機㗎，同一個系列。有咩分別啊？就係佢進化少少咯，係啦，即係譬如我下一部咧就係推嘅，但係都係 Walkman。哦。咁佢嘅牌子咧就叫做 Sony Ericsson。即係佢係 Sony 嘅。係啊，佢係 Sony 嘅支線整手機咯，係啊。
所以呢個就係手機嘅歷史。哇！仲有呢個同我哋非常有關係啊！呢個顯微 setting 鏡啊！喂，你係咪讀理科㗎？等先，一定我睇得唔夠清楚啦。呢個就真係難嘅，同我哋好有關係。係同我哋坐緊呢個環境好有關係嘅。課室 projector 嚟嘅。有望過，甚至有用過，不過係進化少少，即係冇兩條天使得 B 喺嗰度懟出嚟咯。咁嗰個上面嗰懟出嚟嗰個咩嚟嘅先？望遠鏡係咪啊？即係你一定要咁樣望落去先可以。咁我問你，你話係 projector 啦，咁佢點樣 project 出去？哦，咁係咪 projector 先？可以咁講，close，即係佢係 projector 再加佢有一個顯微鏡嘅一個嘢。我覺得唔係顯微鏡，我覺得係潛望鏡。哦，潛水嘅。你唔知咩叫潛望鏡嗎？即係我知啊，即係喺水入邊跟住望上去嗰啲啊。巴士你有坐過啦係嘛？哦，你話巴士望落去嗰個啊？係啦，嗰個就叫做潛望鏡。Oh shit！係之後咧，佢呢個有其中一個原理嘅。係。但係我嘅問題係佢投啲咩同埋點樣投？投啲咩？係啊，點樣？譬如假設我係咪要望啲死角位？因為巴士係望啲死角位㗎。巴士佢哋怕你做啲唔應該做嘅嘢啫。呢個可以擺喺課室玩嘅。擺喺課室嘅，咁好明顯係放 project 啦。係。但係你又話唔係真係 project。哇，好佢嘅功難效，佢嘅功用係 project，但係佢係唔係叫 projector，佢有個專有嘅名嘅。即係你覺得我知嘅。唔係覺得你咁你仲咁你開估啦。我開過。你記唔記得佢下面有一塊好似玻璃咁嘅物體？係嘅。係啦，咁佢呢一個位咧就係擺膠片嘅。OK。透明嘅膠片，咁你擺咗塊膠片喺下面嘅時候咧，咁個老師就可以用有顏色嘅筆啦，或者任何嘅好似白板筆咁樣喺上面寫嘢。咁嗰張膠片本身咧可以係試題啦，可以係吉㗎啦，係已經 print 好晒出嚟嘅嘢。咁上面就可以寫 remarks、highlight 乜都好，咁就可以愛嚟講解。譬如嗰本書，因為譬如以前啲 textbook 咧，佢係有附送呢啲膠片嘅，咁佢就每一塊一塊咁樣，就好似 projector 咁。但係冇得重用嘅。可以重用，所以要用啲 marker pen，唔可以用 marker，要用白板筆。等陣先，所以你擺個膠片喺度，跟住佢就會有個 projector 咁樣。係啦，咁所以你見唔見到上面斜上去嗰個咧，其實係一塊鏡嚟嘅。係。咁佢就下面咧照上去嘅時候，佢就會將呢個成像咧投射落去一個白色嘅面。Oh my god! It's science! Yes, everything is science. 好勁啊！係啊，所以我就話有少少似類似潛望鏡，就係因為佢會有咁樣。點解一定要膠片咧？因為如果佢唔透明嘅話，佢啲光冇辦法喺下面投射上去咯。啱。咁佢呢一個名就叫做高影機，即係其實呢個就係 PPD 嘅前身同埋電影嘅前身咯。哇！Science， 我俾啲提示你，另外跑馬，喵喵，花馬，花馬，係一種數字嚟嘅，嗰啲符號。第一個係每位15，之後咧就25、35，其實有少少似嗰種羅馬數字嗰種，但係係香港特有嘅。真係㗎？幾耐之前會用啊？可能仲有啲茶餐廳同埋部分小巴仲有機會有，但係越嚟越少啦，越嚟越少啦。我係真係冇見過。即係啲舊嘅牌仲有喺度咁樣咯。OK，哇，係好有特色㗎喎，成件事。係啊。呢個係80、90年代嘅小朋友小1、2嘅時候都要讀嘅嘢嚟㗎。咁你會唔會覺得你識啲嘢少過90後？絕對會啦，咁你都大過年啦。啊！咁你經驗多過我，唔好開幾年得唔得？都冇10年。唔係啱嘅，咁我大你咁多。啊，係，即係你大過我啊嘛，係咪先？我係和好先，和好先。和好啊！唔係，即係我嘅意思係，咁你多經驗係啦，你閲歷多過我，你多經驗過，咁你多識嘅嘢。咁我撇除閲歷，係有報道就話咧 Gen Z 係首個智力低過父母嘅群體。佢唔係講話閲歷啊，佢嘅意思係譬如專注力啊、閱讀理解啊呢啲普遍嘅能力
都你嘅意思係話，即係依家越嚟越多有啲 special needs 嘅學生咁樣？佢唔一定係 special needs，但係佢嘅能力可能冇以前嗰幾代咁穩定上升，反而係下降咗。即係可能譬如啊，我都比80後可能差嘅，但係可能哇 Gen Z 可能係突然之間再差啲咁樣。咁奇怪，咁佢哋係點樣發現到嘅咧？你知唔知啊？即係可能佢做啲智力測試，係或者做啲水平測試咁樣，咁發現可能佢哋對理解一啲文字啊，或者佢對理解一啲語言又好、藝術又好等等各方面嘅嘢，綜合嚟講嗰個水平係低過之前嗰啲咁多代嘅。咁得意？嗯，我企喺我呢個 Gen Z 嘅角度，你認唔認同？你覺得？我認唔認同啊？咁我點都講咗唔認同先㗎，係咪咁先？你點樣？你覺得咧會唔會因為你而家話用咗多啲電話，因為我哋嘅時候用電話嘅比例冇咁高嘛？有冇對你所有譬如我講閱讀理解、專注力呢兩方面有冇影響？閱讀理解我唔覺，專注力我諗多少少都會有。你而家睇嘅越嚟越短㗎啦嘛。哦，我想講好恐怖嘅，我有好多個小表弟嘅，係跟住小表弟好細個啫嘛，係啊4、5、6歲，跟住哇嗰一日我諗住同佢哋一齊睇 Netflix 啊，睇跟住一齊睇電影，咁我哋揀咗套電影，我哋一齊坐咗喺度睇咗10分鐘，跟住話表姐啊，好悶啊，我話冇乜嘢啊，你唔中意睇卡通片咩？佢話好悶啊，咁慢嘅，跟住我就發現，咦，佢哋一直睇啲廢片咧，好短好短，或者係10零分鐘，冇10零分鐘，冇10零分鐘啊1、2分鐘啊，冇啊，成件事節奏好快，佢哋已經坐唔定去冇錯。去做睇一套電影咯，所以我會話專注力有影響係真嘅。唔止係電影啊，係連啲短片咧，我識有個朋友嘅女咧，可能8、9歲咧，係佢係睇1秒都未夠佢就碌走噶啦。我1秒可以捉住到你啲咩 attention，即係我覺得而家嗰個專注力真係越嚟越低，越嚟越低。唔好話其他代啦，我覺得係自從我碌咗 reels 又好，你自己 TikTok 又好嘅我自己專注力都係咁下降咗好多。係真係好害人，害人害己。所以我自己係會嘗試去平衡翻，因為你而家冇辦法離開，尤其是我做呢一行，即係我哋做呢一行冇辦法離開，譬如短影音啊，或者一啲快節奏嘅嘢。但係我自己可能要平衡下，你會唔會有段時間會我唔用電話啦，即係完全擺喺個電話度 social detox？唔係，我只會係有一段時間我唔睇咁短嘅嘢咯，我會睇翻長啲嘅 drama 咯。但係你話我唔用電話，黐線嘅，你自己都唔得啦。我會揀某個時段，可能2個鐘咁樣，係就真係純粹睇書，紙本又好，即係一啲我平時唔會接觸到嘅嘢。但係因為我知道有啲 Gen Z 咧，佢哋係唔再 post 任何嘢喺 social media 啦，之後佢亦都會唔再支持任何即係類似以前我哋睇到嘅嗰啲內容啦。你睇下，即係譬如唔打卡，亦都唔會睇而家 AI gen 出嚟嗰啲垃圾嘢。咁你覺得呢啲你會唔會支持，或者你會唔會嘗試下去做？你嘅意思係有啲 Gen Z 佢哋 anti social，佢唔係 anti social，佢只不過唔玩 social media。佢可能淨係負責去睇少少類似需要嘅資訊，但係佢可能唔會 post 任何嘢，或者甚至係可能即係有啲連睇都唔睇啦，即係完全係回歸呢個樸素嘅一個生活咯。樸素嘅生活係。即係關注翻佢周圍啲嘢啫，同啲人 hang out。其實我如果唔係因為我做呢行一定要玩 social media 咧，其實我係好少 po 嗰啲嘢㗎。我都係啊。係啊，係啊。我而家又又谷住自己啫，純粹係。我唔會唔睇啊，但係我唔會好特登 po 㗎咯。但係其實依家反而係逼自己 po 喎。唔覆機係啦。佢呢個唔覆機個藉口嚟，我覺得。唔睇動態之後，亦都唔會話同人哋有好即係淨係去 face to face 嘅所有活動。哇！其實如果我有呢個機會，我一定會咁做啊。點解要咁多線上面嘅嘢咧？如果你in real life 可以有咁多交流嘅話，其實我認同啊，我好中意face to face，即係譬如我哋呢個 podcast 咁啦，我都係覺得有好多嘢都需要面對面先會知道對方最表達最清楚嘅嘢係咩。冇錯。同埋我覺得，譬如當我哋做緊呢樣嘢嘅時候，我嘅腦啊，我嘅思維係會不斷喺度轉咯，即係傾緊偈嘅時候。但係我碌嘅時候我唔會噶嘛，我就係講唔好笑喎
又係呢個。重點係你上網同人溝通同埋你現實同人溝通咧差好遠㗎，因為望到喂你依家你呢個微表情咧講緊啲咩？係你裏邊有冇啲少少心機嗰啲咧？但係用字好難㗎嘛。係啊，因為文字冷冰冰㗎嘛。係啊，所以你睇下，就算而家打機，大家都可以一齊喺自己屋企打機，但係以前唔係㗎嘛，以前約出嚟係去機鋪㗎嘛。係。唔係去網吧，唔係機鋪。咁兩位同學頭先討論咗，大家講 Gen Z 係數位原生網絡嘅依賴啦。係。咁大家都仲有好多對 Gen Z 嘅一啲標籤。係啦，一啲誤解。嗱，我想講咧，係今日我哋要傾呢個 topic，所以我先揾咗呢啲。唔係，即係當然我有做啲功課啦。但係即係你哋會覺得 Gen Z 係一個貶義詞，但係對我嚟講，我又唔覺得係貶義詞。我今日第一次聽到，原來係一個貶義詞。好，我哋就講下啲標籤啦。OK。好，第一個。無知，即係咧，你好多資訊，你每日睇好多嘢，但係你真正攞出嚟用到或者你記得嘅嘢唔多，所以好碎片化。我覺得係有啲道理嘅，即係你可以同我可以 absorb 好多嘢，但係我係咪真係攞到出嚟用，係咪真係明白？我唔知係咪就係我啦。但係有時我都會覺得你記咁多嘢做乜？我自己個人啊，即係無論無關 Gen Z 90後，咁你睇完之後識咗所以咧，即係你又唔可以定義我係蠢咯，因為我唔覺得自己係蠢咯。但係的確，你嘅意思係個腦海裏邊冇咁多 information 可以講得出嚟，係咪？即係可能係以前嘅人，你講閱歷又好點都好，我覺得可能因為以前冇一個類似手機咁嘅物體啦，咁我哋需要出去之後問其他人點解咁㗎？哇，呢樣嘢嘅原理係點啊？所以你嘅記憶會深刻好多，可能就會食咗入去之後或者親身經歷過，但係而家純粹就係我喺上面碌睇咗之後唔係自己嘅。即係睇完之後，我學到啦，我明啦。但係你過咗10分鐘，可能就唔記得嗰種。咁其實我又認同喎。咁但係又唔係淨係一個 Gen Z，無知，我覺得佢唔係叫無知，而係好易唔記得啫。咁呢個唔關 Gen Z 唔 Gen Z 事㗎，即係你個個睇呢啲手機你都係咁㗎。ban 唔係 not approved。我覺得係要睇呢個人對呢個世界有冇好奇心。如果我對呢個世界足夠好奇，即使我冇電話，即使我有電話，我都會想知道更加多資訊嘅。咁轉化率嘅另一件事，我知道呢個資訊我點樣去實行，我點樣去用到去其他度，都同 Gen Z 同埋90後無關。咁你對於 personal value 同埋 work-life balance 係咪特別着重？即係好似我覺得我自己傾向工作狂啲嘅，我個人啫。你嘅意思係而家啲 Gen Z 係好 chill 嘅，做聽日做啦，今日做咩啫？我休息，翻屋企咁樣。我覺得呢個係個價值觀唔同咗咯，即係好似唔一定係同90後比啊。即係我嘅意思係，你依家要面臨住好多唔同嘅壓力，你樓價太貴啊，工作壓力好大啊，競爭亦都好大啊。咁可能 Gen Z 或者係依家比較後生嘅人會諗係，如果你依家壓力咁大落，咁不如唔好逼到自己咁盡。係啦，即係你唔好話乜嘢你要上車，你要買樓，一世淨係買為咗層樓為嚟咗層樓去做成世。咁佢哋都係換個思維，換個角度去過佢嘅人生。係咯，我係咁諗嘅，會唔會係覺得反正你做又唔夠人哋廢，即係唔夠人哋勁，係又唔夠人哋勁，好老啊嘛呢個字啊！廢，你冇聽過呢個字啊？即係唔夠人哋廢係勁，廢，我聽咗廢柴個廢啊！我都係啊，廢，廢係啊 fight 嘅意思，即係你做到你即係要生要死啊！但係你人工就係咁樣，咁做不如就自己調整下自己心態，咁跟住交一半課仔之後，咁自己揾有夠錢就去玩下咁樣咯。係咯，我唔覺得係話會講咩話，呢個標籤係即係意思咧，有啲人可能覺得，哎呀，反正我以後都唔會咁所謂嘅成功，即係揾份 hea 工，準時收工，唔好諗住爬上去。老細有咩唔啱嘅 order 咧，就可以反對唔去做嘅。即係嗰啲唔捱得苦。如果你老細鬧我，即刻撇嗰啲。佢又唔係唔捱得苦，我覺得佢係唔知自己咁辛苦嚟為乜。
哦，但係亦都係因為捱唔到苦，所以你先會有呢個諗法㗎啫嘛。因為你冇捱過苦，你冇呢個機會俾你捱苦。因為以前可能我爹哋媽咪咁樣，佢一定要係捱苦，跟住先知道原來賺錢咁難，啲錢咁難揾，咁辛苦嘅。咁但係依家都大家都有嘢食，有地方住，係會少咗呢種嗰啲叫咩咧？感係咯。可能亦都會令到我哋怠慢咗少少。你呢個講法係啱嘅，即係佢哋以前唔會話需要捱餓饑荒咁樣，咁生存上面佢係得到咗保障，但係同時亦都係，咁我而家捱嚟，咁我去到咩叫做去到個盡頭先？咁我真係想要攞到嗰份人工，但係我要捱生捱死，冇晒我嘅 quality time 咧。我覺得可能而家啲人唔將就啦，即係唔會再覺得我要為咗呢一個我唔知去唔去到嘅終點去犧牲我而家嘅快樂。活在當下。冇錯，即係我而家有幾多用咗幾多先咯。但係其實我發現到一樣嘢啊，即係可能大家對 Gen Z 嘅標籤啦，學你哋啱啱咁講話乜嘢想唔做就唔做，係自己嘅感覺行先，比較自我中心少少。但係有冇可能係因為依家網上邊 social media 發展得太快啦，大家將可能拍咗條 reels 講話Gen Z 係點樣嘅，跟住就會將成件事放大咗。但係其實個現實係咪真係所有 Gen Z 嘅人都係咁呢？定係只不過係嗰小部分，或者係一個 skit 嚟嘅啫呢？其實可能我又唔覺得喎，我又唔覺得我或者係我唔知啦。或者真係你唔覺得我身邊嘅朋友個個都係咁喎？咁你話有冇可能都真係會有咯？絕對有添。同埋唔單止係 Gen Z。呢個係真嘅，即係可能90後、80後，甚至因為嗰啲阿叔咁樣，佢可能都係咁。大家即係每個年代都有咁諗法嘅人，只不過係因為而家有 social media 放大咗成件事啫。我真係因為我有啲 friend 係真係非常之勤力，非常知道自己要啲乜嘢，但係亦都係有啲 friend 係賺完就使，賺完就使，係咁㗎。同埋另外一點就係，我覺得其實 voice out 呢樣嘢咧，以前嘅人嘅觀念可能係家醜不出外揚啊，有啲咩唔敢講。但係而家呢一個 generation 反而係我唔係好 aggressive， 意思係我講出我心中嘅訴求，唔一定話我即刻要你實現到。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咁諗啦，即係可能我純粹想俾你知道我嘅想法嘅啫。咁起碼你會知道我點諗，而唔係估估下。咁你可唔可以 fulfill 到我嘅訴求係你嘅事啦，但起碼我要俾你知道我點諗。即係唔好點講呢？即係有委屈就要講出嚟嗰種感覺。但係我覺得係委屈你表達嘅方式都好重要啦。可能委屈嘅時候俾人覺得都唔賣得苦，但係其實喺另外一方面佢只係想表達俾你聽我嘅感受，我覺得係 valid 嘅。我係支持呢個做法。我覺得其實有好多事情你唔需要咁樣自己彎彎埋。可能譬如 teamwork 嚟講，你同你老細表達正常地表達，佢可能理解到你之後，佢喺工作上面有調整。但係當然啦，有啲老細咁，即係聽完就得個聽字之後咁。佢咪覺得 Gen Z 難搞咯，咁都係睇翻個老細嘅。咁啲老細覺得聽完係喎，我可能工作上面安排唔合理，咁我調整下先。咁 Gen Z 訴求得到解決。其實我覺得所謂 Gen Z 整頓職場，純粹就係佢將好多人可能咁多代以嚟心裡面有嘅委屈啊、價值觀，多多少少用佢呢一代人去講出嚟咯。應該係話依家呢一代嘅人比較勇於去表達自己咯，但係點解上一代或者係以前比較老一輩嘅人做唔到呢？我覺得佢唔係做唔到，而係一嚟啦，冇人係啦。有時可能係階級制度比較明顯啲啊。以前即係可能我一定要聽上面嘅講，唔係我會冇咗份工。咁而家 Gen Z 本身就已經唔係好 care 咁啊，反正工啲失業嘅人大把咁樣，你趕我走咁。倒不如我自己走咁樣。所謂一代不如一代係佢執着住某個位去講，譬如話專注度咁你冇得講啦。但係如果你講嘅方向好似話 AI， 咁 AI 的而且確係呢一個 generation 識嘅嘢，可能上一代未必識。所以你話係咪真係一代不如一代呢？我又覺得每一代有自己嘅發光點，有自己做得好嘅嘢，自己做得唔好嘅嘢。係，所以我覺得譬如 Gen Z 咁樣，佢哋咁講，將自己心裡面嘅嘢就付諸行動。咁我覺得其實好好嘅喎，因為你每一個年代啊要有進步，就係因為你下一代人敢於打破呢啲規則啊嘛。咁如果唔係社會點進步咧？係咪？所以學下 Gen Z。唔係，我都要學下你哋嘅。
NG 班房，下堂再講。等下先，戴翻副眼鏡先。下一條，我拎翻副眼鏡出嚟先。講嘅好大嚿嘅嘢。係。頭先佢嗰下。